有冇見過點菜咁嘅菜單嘅？點點呢？兄弟們幫下手咯，到底點乜嘢？去揾老細啦。邊度點餸啊，老細？呢邊點得唔得？係。你幫我點啦。佢就咁睇㗎。係好簡單嘅啫喎，唔簡單咁多嘢。做咗20年都係咁樣嘅啫喎。煎芋頭餅，雞咧？雞點整啊？雞就震咗，呢啲係土雞，因為我哋冇養喺呢度就，即係地方太細啊，養喺其他地方度。雀咯，生啫。雀咩特色？但係一定要一隻喎，一隻咪一隻10幾個人。我哋10幾人係嘛？呢個成張係我哋。哦。仲有咩嘢？呢度特色嘅嘢。我叫佢湯雞先，叫佢湯咗先。啲湯水好食啲雞啊！個湯咧就有珠江寶魚，你要嗰啲即係我哋東江河嗰啲魚仔啊，又得，有2種湯。其他你幫我安排啦。哇！一點佢咧就係老闆做手，我都你拿手嘅嘢你就整得啦。煎芋頭餅呢個肯定要嘅呢個。啲河蝦都可以。留一斤咯。一斤魚我哋品種就唔多嘅，就係鯪魚，即係嗰隻大口鯪啊。呢個白質，可能嗰隻羅非，可能你哋唔係好中意食㗎啦，係嘛？你有冇嗰隻汁魚炊飯咧？我哋係煲雞飯多，依家都喺度煲。我哋煲飯係煲嗰隻拆骨嘅，即係將個雞拆出嚟，啲湯嗰啲肉就切碎佢撈埋啲飯度。咁就雞飯咯。湯雞啊，呢啲叫即湯啊。係呢叫即湯㗎。俾一佢。分離嘅雞飯，同嗰隻豬川嗰隻唔一樣㗎。唔一樣，係佢哋係一塊塊嘅。哦，下邊係飯，下邊係飯，係慢慢焗出啲雞飯。慢慢焗佢，佢下邊啲螺都靚㗎。係啊，好靚啲螺。3杯大腸。老細咁多嘢都唔介紹我食，呢啲咪好食咯。食就得㗎啦，你食咁多嘢。唔好浪費係嘛？樣嘢都係現場加工手工做，即點即做嘅芋餅。我見有擺蜆肉喺裏邊喎。係呢啲入邊有蜆肉啊。將佢煎香佢。又捉雞啦，客人點就先湯喎。下徑村高田路，呢度係周圍嘅環境，一條細路入嚟，跟住咧間農莊就係自己屋企開飯。我點咗咩菜我都唔記得啦。呢個應該係啲河魚煲咗個湯，跟住又再煮翻出個菜嚟，即係一魚有兩食啦。係但魚湯可以。有冇朋友話俾我聽呢個叫咩魚啊？有細骨啦，係好清甜嘅味道。哇！呢啲河蝦仔，老闆同我講東江河㗎，110一斤，清甜爽口。我終於醒起啦，啱嗰隻魚係咪細筍殼咧？啊！呢個大腸，啲腸頭下邊鋪住一層酸菜。老闆係幾醒嘅喎，加啲酸菜解晒啲膩。呢隻菜嘅缺點係咩咧？太細碟。如果係唔係點咗雞飯嘅話，白飯都可以裝2碗。調得非常到位嘅呢個滷水嘅呢個味道，又保留翻少少嘅呢個豬腸裏邊嘅味。今日我哋10位朋友一齊食飯。所以咧，青菜點2份。廣東人講嘅生菜啊，心菜啊，10蚊一斤喎。佢話呢個貴子青菜咧，真係特別貴嘅。下次再遲少少過嚟咧，再食到呢度嘅增城慈菜心啊！嗱，呢啲就係起嗰來呢啲雞骨。哦，雞骨喺度，雞肉喺度。係，啲雞肉喺呢度。好，唔該。揭開嚟，哇！全部都起好嘅雞肉啊！佢同呢個豬川雞飯唔一樣。呢個豆豉鵝，我先食到魚春。呢個係白汁啊，豆豉碌鵝。隻鵝已經好入味啦，啲豆豉味係好淡嘅豆豉味。食啲雞飯咧，我中意加少少薑蓉落去。
佢咁樣起咗啲片咧，啲雞肉啲味道、雞油啲味道，全部都可以滲入呢個飯裏邊去。而且唔使呢一骨，好過癮。鮮川披薩啊，而家用個樂昌香芋做，仲靚啦呢個鮮川特色，裏邊有芋頭、蜆肉，見到嘅呢種一粒粒嘅黑色嘅、灰色嘅呢種係蜆肉啦，佢呢種係薄薄地煎出嚟嘅，同我哋中堂嗰邊嘅唔一樣。好脆啊，唔怕熱氣，呢個絕對好食。今日呢餐飯咧，好奇怪嘅菜單，跟住咧，其實我等咗好耐，因為佢哋上菜好特別嘅，做一圍再做另外下一圍，所以嘅話，如果你想係嚟到食咧，要提早訂就唔使慢慢咁等。咁今日咁多個菜，我覺得就嗰隻飯咧就做得唔係咁好。老闆娘講嘅，老細見住我攞住個手機喺度拍佢，佢緊張喎。呢家嘢啱我哋講嘅，有第二次啊！10個人食咗668。